少啦，唔多。我可以 share 下你嘅珍藏啊！哇，好唔該晒林律師。律師，請問你間房入邊有冇酒精類嘅飲品啊？絕對冇。真係冇？平時都唔係好飲酒嘅，我諗應該都冇酒㗎啦，嗬？咦，有一支喎。算酒啊，嗬？哇！正宗嘅茅台。Hello， 孔律師你好，請問你間房會唔會有酒精啊？冇。哦。有呢支。OK，thank you，發現咗呢度有啲酒喎。Hello， 黃律師，我想請問下你間房會唔會除咗呢度之外仲有酒啊？呢度好似有之前有人送嘅印度威士忌，係咁講。哇，好多酒喎，好似見到仲有喎。OK，thank you。Hello， 律師，請問你有冇酒精喺你間房度？唔係喎，我發現有啲茅台喎。哇，仲有個酒庫添喎。上嘅，唔係呢啲，唔係呢啲。